大家好，又係我大大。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翻 Nokia E7 上面嘅一啲多媒體功能啦。咁我而家呢部 E7 咧就已經接駁咗 HDMI 同埋用 USB 接駁咗無線嘅 keyboard 同 mouse 嘅一個接收器啦。咁用翻跟機嘅嗰兩條接駁線咧就可以駁到噶啦。咁接駁咗 HDMI 之後咧就可以喺呢個電視畫面見到同手機一模一樣嘅界面啦。咁接駁咗呢個無線嘅鍵盤同滑鼠之後咧，都可以用到滑鼠嘅功能啦，同埋鍵盤嘅功能啦。咁我而家呢一個咧係一個keyboard 同 touchpad 二合一嘅一個裝置嚟嘅，咁都可以用到啦。咁至於啲掣咧都可以用上下左右去移動，或者用個 mouse cursor 去撳啦。咁呢個功能咧同之前 M8 嘅功能係差唔多嘅。咁今日咧主要介紹一個程式咧叫做大螢幕嘅。咁呢個叫做 Big Screen 嘅程式咧就喺 Office Store 可以下載到啦。咁大家下載翻之後咧就可以用到呢個程式噶啦。咁呢個程式做乜嘢嘅咧？就係俾大家如果接駁咗HDMI 界面之後咧，咁就將螢幕輸出咗去電視度之後咧，就可以透過一啲裝置啦，咁譬如係鍵盤啦，或者係其他藍牙嘅裝置啦，咁一陣間可以示範下，咁就可以用到一個咁特別嘅界面啦。咁我而家咧就手頭上有一個 Remote 嘅，咁我哋而家撳住1同2呢兩粒掣咧，就可以定位啦。咁好快咧就揾到呢個 Remote 嘅裝置噶啦。咁喺上面都會顯示翻出嚟嘅，咁連接咗啦。咁你見到而家呢個大螢幕嘅呢個界面咧，就即係浮下一啲嘢係一啲你而家嘅相嚟嘅。咁因為我之前做咗咗 screen capture， 所以都會有啲畫面出嚟。咁都會係你而家目前嘅內容啦。咁我而家可以用翻個 Remote 咧去選擇唔同嘅項目啦。咁有啲乜嘢可以選擇咧？包括短片啦、音樂啦、照片啦。咁譬如短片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可以睇到唔同嘅短片啦。咁可以選擇翻，撳一下 A 呢粒掣咧，就可以確定去播放噶啦。咁你見到播放效果都係唔錯嘅。咁你可以用翻 Remote 上面嘅B 掣咧，就去 back 啦。咁撳多下 back， 咁就可以出翻嚟噶啦。咁音樂呢度咧，咁就會出翻一個音樂嘅界面啦。咁又係用上下左右去瀏覽翻唔同嘅音樂啦。咁呢唱片封套嚟嘅，咁我哋譬如入去呢度，咁就會有翻呢隻唱片嘅呢啲曲目啦。咁再撳多下 A 呢粒掣，咁就會開始播啦。用翻 B 呢粒掣啦，再撳多下 B。咁照片呢度咧就會有個幾特別嘅界面啦，就會係你最近影過嘅呢啲相啦。咁可以亦都係用上下左右掣去睇相啦。咁喺電視睇相嗰個清晰度都好高嘅。咁呢個咧就係E7 自己影嘅一啲相啦。咁都係用翻上下左右掣咧去下一幅或者前一幅咁樣啦。咁亦都可以一路移動去睇唔同日子同埋月份嘅呢啲相片嘅。咁呢啲就係佢跟機嚟嘅相啦，都幾靚嘅。咁其實成個Big Screen 嘅界面咧，如果你係中文機嘅話咧，咁你裝咗落去
之後咧都會用翻一個中文嘅界面俾大家睇翻嘅，咁都比較親切啲嘅。咁啊，如果大家都諗住將呢個 E7 或者 N8 啊，或者類似嘅 Symbian device 用 HDMI 形式輸出去螢幕度去做呢啲睇相或者睇片嘅話咧，係我非常之誠意推介呢個程式嘅，咁就非常之好用嘅一個界面嚟嘅。咁啊，當然啦，大家都最好有一隻Vmode 啦，或者係最新版本嘅 Big Screen 咧，都支援翻PS3 嘅嗰啲藍牙手掣嘅。咁呢個 Big Screen 嘅界面就係咁多啦。咁大家可以退出嘅時候咧，就可以出翻去手機嘅主畫面啦。咁因為我而家已經連接咗呢個 Vmode 啦，咁所以咧都可以繼續用翻 Vmode 去瀏覽翻唔同嘅程式嘅。咁呢個時候咧，可以用呢個 Home 掣咧，就可以去翻呢個主畫面啦。撳多下咧，就可以去翻呢個 Apps 嘅呢個畫面啦。咁其實都好簡單咁樣用到晒呢個手機嘅功能嘅。咁啊，不過咧就唯一唔好嘅地方咧，就係 Vmode 只係可以用到上面嗰啲掣，就唔可以將佢當一個 mouse 咁用嘅。咁啊比較失色啲嘅。咁如果佢有埋呢個mouse cursor 嘅話咧，會更加好嘅。咁啊，即係更加方便你去操控啦，甚至係玩遊戲都冇問題。咁不過咧，暫時呢個版本嘅Big Screen 咧都係未支援到呢樣嘢嘅。咁至於 E7 嘅相機咧就好簡單嘅，咁就撳住呢粒快門掣，咁就可以入到相機嘅界面噶啦。咁呢相機界面咧同之前 M8 啊嗰啲咧都係差唔多嘅。咁啊撳個士巴拿咧就有得校呢個場景模式啦。咁啊有肖像啊、風景啊、夜景啊等等啦。咁亦都可以校唔同嘅面部偵測啊，或者係出唔出啲格線出嚟對位啊，或者係 ISO 嘅數值啊，呢啲都基本嘅一啲調校嚟嘅。咁出返嚟呢度，亦都可以校係咪閃光啦，或者係紅眼啊呢啲設定啦。咁亦都可以校返去拍呢個短片模式啦。咁短片咧就係 720P 嘅短片嚟嘅。咁啊可以喺選項呢度咁啊設定返唔同嘅像素啦。咁譬如係咪 720P 啊，或者係普通嘅 VGA 啊等等。咁亦都可以校係咪防手震啦，係咪錄音啦，係咪儲存啲 GPS 嘅資料啊等等。咁啊，影相咧都有類似嘅設定嘅，咁都係選項呢度啦。亦都係校返影唔同像素嘅相啦。咁我而家校得800萬像素，咁咧係4:3制式嘅。咁啊原本咧就係600萬像素嘅啫，咁就16:9嘅制式。咁啊視乎你幅相係諗住攞嚟曬啊，定係諗住喺電腦個 mon 上面睇啦。咁我而家校返800萬像素啦。咁而呢個 E7 嘅相機咧有個好大嘅特點啦。咁我唔知係優點定缺點啦。咁 Nokia 咧就話佢係優點嚟嘅。咁就係咧，佢係冇呢個自動對焦功能嘅。咁即係話咧，你一影嘅話咧就影㗎啦。咁你撳半下咧都係會影咗嘅。咁啊 Nokia 話咧呢啲咧就係全對焦啦，咁即係等你可以快啲去影到幅相。咁但係有個好大嘅問題咧，就係因為佢冇呢個自動對焦啦，咁所以咧如果影啲近嘢嘅時候咧，就冇辦法對焦到落啲近嘢嘅物件度啦。
咁所以咧，我就算而家影呢隻錶都好啦，都係有啲模糊嘅感覺嘅。咁 E7 作為一部旗艦級嘅一部商務嘅手機啦，咁反而個相機咧就冇自動對焦功能喎。咁喺我角度嚟講咧，係一件唔好嘅事嚟嘅，因為咧好多時候咧，我哋都會用部相機咧去影一啲文件嘅。咁啊，譬如我而家呢度面前有本書啦，咁我嘗試下用部 E7 去影啦。咁就算你手幾定都好啦，咁出嚟啲字咧都係朦朦朧朧嘅喎。嗱，可以睇到啦，因為咧就冇自動對焦關係咧，所以啲字咧都係模模糊糊嘅。咁啊，唔知對焦咗落邊度。咁我嚟試多幅啦。咁我哋試下遠啲啊。咁其實啲字咧都係蒙查查咁樣嘅。咁如果用一部有自動對焦嘅手機咧，咁譬如我部 N900啦，咁可以撳半下去對焦啦。咁你見到咧啲字咧係好清楚嘅喎，咁因為有對焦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啲字係清楚過係 E7 上面好多嘅。見到爭好遠啊！咁所以咧，即使部相機有幾多像素都好啦，咁呢部 E7 有800萬像素啦，咁反而呢部 N900咧得500萬像素。咁但係咧，一部有自動對焦嘅相機嘅手機咧，係影出嚟嘅相咧係點都係即係清晰好多嘅。咁所以大家選擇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呢一點啦，睇下你有冇需要咧會用呢部E7啦嚟影相嘅。咁今次咧，我哋就睇咗呢部 Nokia 旗艦級嘅商務手機啦，就係 E7。咁咧，我哋就睇咗佢一啲基本嘅應用程式啦，同埋一啲多媒體功能嘅。咁啊 overall 咧，呢部機咧都係非常之紮實啦。咁你見到個架構咧都係非常之好有工程美感嘅一個鋁合金嘅一個架構嚟嘅。咁啊好多人都玩過呢部機咧，都係唔知道點樣開呢個 keyboard 嘅。咁就其實咧好簡單，只需要撳住呢兩個地方，手指公撳住，咁跟住咧就向前推咁就得㗎啦。咁啊有啲朋友就覺得呢部機都幾跣手啦，咁用呢個方法去推咧都比較困難嘅，咁好容易會甩手啦。咁因為揾唔到個有力嘅支點位嘅。咁但係咧 overall 呢部機咧嗰個質素咧，即係嗰個鍵盤嘅質素咧都非常之好啦，即係回彈力非常之高啦。咁而應用程式方面咧都係以一個 Symbian Free 嘅應用程式為主啦。咁其實同一個 M8 啊或者係C7 啊等等嘅 Symbian Free 嘅手機嘅應用咧差唔多嘅，不過咧就加咗一啲商務軟件功能啦。咁咧係之前嗰一集都提過㗎啦。咁而相機方面咧都講過啦，咁樣因為佢冇呢個自動對焦功能啦，咁所以咧就質素比較差啲嘅。咁以一部賣到4000美嘅手機嚟講咧，呢部手機喺功能上面咧就比較我覺得就以個人嘅意見嚟講咧係比較弱少少嘅。咁但係呢部手機本身嘅 hardware 都設計得非常之好有美感啊，同埋好有金屬嘅質感啊。咁所以咧就以一個工藝品咁嘅價錢去衡量嘅話咧，咁4000美咧都唔算係太貴嘅。咁當然啦，希望 Nokia 可以
喺價格上面咧更加有競爭力咧。畢竟咧其他競爭對手嘅啲旗艦級手機咧都係4000中啊咁嘅價錢嘅啫。咁而Symbian 始終係一個比較舊式少少嘅系統啦。咁即使 Symbian 3係改進咗係好多啦，咁但係咧喺一般人嘅印象當中咧，咁 Symbian 嘅Apps 嘅數目又冇咁多啦，咁亦都係有好多即係不快嘅經驗啦過往。咁所以咧要有競爭力嘅話咧，咁就喺價格上面咧都應該要做一啲微調噶啦。咁但係呢部機始終都有佢嘅賣點嘅，咁就係個 keyboard 啦，同埋個 mon 係真係好靚嘅。咁係一個有4寸嘅AMOLED 螢幕啦，咁亦都有 Clear Black Display 嘅呢個技術嘅。咁可以喺強光下啦，咁都唔會有好大嘅反光嘅情況嘅。咁今次咧我哋就睇呢部 E7 就睇到咁多先。咁我哋下一次咧就有啲咩新奇得意嘅產品嘅時候咧，就同大家再介紹啦。咁好啦，今次係咁多先，拜拜。